拍着軚盤在聽猛風的起勁，一轉開眼睛，我突然驚醒，此際氣氛變靜。看着引擎頓了，聲中感應，原來極任性。望見爸爸的身影得以反省，從來為我吉身亦撐起。最壞時候都不棄也不離，前路既苦澀仍是美。正當眼內全個世界丟低，我在遠走。為你愛我的你，卻願承受。縱使眼下全個世界都失去，但你甘願拯救。就算這以後沒半點報酬，卻永不放手。拍着軚盤在聽晚風的起勁，一轉開眼睛，我突然驚醒，想到你的背影。呢條女嘅勝在霎下霎下。原來嗰個關樹人係衰人嚟㗎，啲洗黑錢文件係我簽㗎。攞翻出嚟！懟啦我八婆去！關樹人就係呢個衰人做咩？販毒啊！呃我老婆幫佢洗錢，我諗住會啊！殺人滅口啊！一兩咋？周安東，我即刻做嘢，冇咗俾你㗎！家寶佢點啊？醫生話佢仲未過危險期，要觀察多一段時間。家寶佢經常發生車禍，睇嚟佢以後都冇揸車啦。希望佢冇後遺症啦，唔係心女就辛苦啦。哎呀，唔知係咪佢兩個時辰八字唔夾呢？唔係啦，我翻去算下至得啦。啊，我記得心女咧就屬豬嘅，阿何家寶屬咩㗎？屬乜都好啦，我你唔屬性啊！人哋喺裏邊同死神搏鬥緊，你又講是講非，又講咩時辰八字啫？你話你係咪唔屬性啊？我知你哋關心我，但有啲乜嘢等佢寫翻先再講好。心女啊，你個樣好攰啊，翻去唞下先啦嚇。係咯，日頭又翻工，放工又趕住嚟醫院，好易捱病㗎咋。我冇嘢，我頂得住喎。而家唯一可以做到嘅就係留喺度陪住佢，等佢感覺到身邊有人支持佢啊嘛。冇嘢嘅，我哋啲伙計好快就會查到水落石出嘅。你哋翻去先啦，我入去陪佢。媽媽小心嚇。自己 take care 啦。天后娘娘在上，我係宋南河堂喺大坑住咗30年，我仔何家寶都喺呢度出世，我哋係街坊嚟㗎。雖然我唔係好神心，初一我冇嚟同你請安，但係每逢天后寶誕，我都會帶埋何家寶嚟同你上香。平時有咩困難，我都會自己諗辦法解決，唔想嚟打攪你。但係今次唔打攪你唔得。我個仔而家瞓喺醫院，仲未醒，希望天后娘娘慈悲為懷，幫佢大步攬過。佢以前好曳㗎，唔生性唔聽話，但係佢改晒㗎啦。佢痛過咗前妃咯，係咪應該俾次機會佢咧？天后娘娘知道噶啦，你跪咗好耐噶啦，起身先啦。冇嘢嘛？冇，
為得耐有少少見透雲啫。你要保重啊，要長命百歲。等推保醒翻，兩仔爺一齊嚟呢度還神。望啊咁望啦，我同天后娘娘講咗㗎啦，追得我咯。平時又唔燒香，你而家火燒眼尾，臨急就補佛腳啦。就算天后娘娘保佑我都冇得怪佢啊。係爺啊，咪咁啦。揾啦。嚟咗啊？攞翻俾 uncle 食。你識織鞋帶花嘅咩？以前推保教㗎，佢送嘅咧。佢都送過俾你呵。推保咧最中意儲鞋帶，一見到靚嘅鞋帶咧就買埋，儲埋一大盒，然之後攞嚟氹女仔。我聽契爺講，佢話寧願接受，都想推保大步攬過。我都想為佢做翻啲嘢。你諗住織鞋帶花可以幫到佢？我淨係記得推保以前講過，佢話只要我 keep 住佢送俾我嘅鞋帶花，咁就可以留得住佢嘅心喎。你唔好誤會啊！我而家淨係想留得住佢嘅人，我希望佢可以堅持到底，大步攬過。可能你會覺得我咁做好無聊，不過我真係唔知可以做啲咩啊。其實而家最緊要咧，就係佢可以 feel 到大家嘅心意，早啲醒翻啊嘛！我同你一齊織。阿俊，我頭先去咗深切治療嗰邊先知啊，推保原來轉咗過嚟。醫生話情況穩定咗，可以搬出嚟大房。而家就撐咗，睇下幾時醒得翻。你睇下佢幾識打，瞓喺度兩個織女幫我織鞋帶花嚟保佑佢。等我去求天后娘娘咧，整個平安符照住你㗎啦嗱，瞓多陣好醒啦，再唔醒揾到狼牙棒嚟勾醒你㗎。推保你最緊要快啲醒啊！唔係呢世我都唔安樂。你唔好咁啦，都唔關你事。如果唔係我叫佢幫佢頂奸，佢就唔會搞成咁。最衰都係我。你咪乜都攬上身啦！賤人見得多，賤到想一腳踢爆個囉柚，淨係得呢個啫。係啊，心，警方拉咗個人渣未啊？未，仲查緊。仲要查？我老婆失咗蹤，我落晒口供㗎啦。推保俾佢搞成咁都仲要查，唔可以拉人咩？我好想親手拉到佢啊！但係警方凡事都講證據㗎嘛，而家咩都冇，我哋咩都做唔到㗎。冇證打，唔認打到佢認。呢啲人渣一日唔拉佢，係遲早再害人㗎。你唔好咁衝動啦，大家都想拉到佢，佢又有錢又識玩嘢，要有耐性先可以鬥贏佢㗎。阿俊，你使乜驚啫？就算叻到識飛嘅人，都有鬼揞眼嘅一日。我保證未有雙普村之前，一定有人收咗佢檔。我驚我老婆等唔到咁耐啊！佢而家人間蒸發咗咁，我打算我要去一次菲律賓啊！無論生定死，我一定要揾翻迷位啊！阿太啱做完 roadblock 翻嚟，喺現場有個 JG780嘅跑車，不單止冇聽指示停車，仲衝 roadblock，幾乎撞到阿太。我見佢係咁衝埋嚟，已經知唔對路㗎啦。
好在我避得快，如果唔係，區旗都有得冚啊！咁最終你追唔追到嗰架跑車啊？個疑犯揸嘅係一部名廠嘅跑車，佢開得咁快，以現時警方嘅鐵馬，根本冇可能追到佢。我 check 過啦 ，JG780嘅登記車主係關樹人。又係佢？咁即係當我哋警察冇到啫。你哋只係請關樹人翻嚟落份口供，睇下佢同今次衝 roadblock 事件有冇關。如果證據確鑿，落差錯嘅危險駕駛。Yes sir。聽日3點鐘，流浮山碼頭收貨。大軍你都幾搞嘢㗎喎，連個老母都想做埋。入嚟啊！關生，有2位港島交通部調查組嘅警員嚟咗，話想見你啊。Madam，阿 Sir， 我哋真係有緣嗬。關常先生，我哋今次嚟係一宗涉嫌危險駕駛衝過警方路障嘅案件，希望你可以協助調查。冇問題，我話過要盡好市民嘅責任，警民合作㗎嘛。今次都唔例外，諗唔清楚？今朝早9點26分，請問你有冇經過大潭道警方 roadblock？ 冇喎。但係現場有一架車就涉嫌衝 roadblock， 車牌號碼係 JG780，而登記嘅車主係關生嘅。冇錯，我今朝係揸過呢部車啊。但係你講嗰個時間咧，我喺西貢喎。有冇證據啊？昨晚11點鐘咧，我就揸咗個車牌喺西貢嘅停車場，就同個客飲酒。咁你知啦，我哋啲好市民嚟㗎，梗係唔會醉酒駕駛㗎啦。所以今朝咧9點半我先揸翻架車出嚟。我諗西貢嘅停車場嘅攝錄機咧就會影到我嘅車牌同埋我車牌號碼㗎啦。呢度係嗰個地址，你可以 check 下。又係呢一招，你唔厭嘅咩？話咩你咩意思啊？我同警方咁合作，你好似好唔滿意咁樣。你咪當我傻㗎？嗱，你自己話你自己㗎咋，我冇講過啊。我一向都好尊敬同埋欣賞你哋嘅。我好樂意交差餉同埋交稅㗎。不過有啲人咧就恃住自己有少少嘅權力，就成日喺度擾人清夢。唔好淨係得個樣啊！如果你揾到料嘅，可以隨時拆穿我嘅不在場證據。我諗你都冇㗎啦。如果有嘅，你一早拉咗我啦，咪又係學你嫲嫲嗰招砌人生豬肉。喂，心邊個？又中喎！咩度？睇嚟我又可以撲你啦，係咪？我哋會繼續查㗎啦，唔會俾啲反司去法外。希望關生你繼續同警方合作啊！唔好意思喎，我聽日就要上大陸，話唔定要去1頭半個月嘅，幫唔到你。所以同我請2位尊敬嘅警務人員出去。係。喂，心。早晨啊，喂。早晨。做咩啊？仲為尋日嗰件事高緊氣啊？唔計啦，咬佢唔入。唉，唔好咁啦，我哋行先啊。出 Sir， 早晨啊。高麗心，點啊？調咗去 AI 慣唔慣啊？睇唔到啲衰人就唔係好慣㗎啦。你個辣椒仔，同以前喺學堂一模一樣，你冇變過啊？咁卓 Sir 咁好記性，一定記得我嘅人咧就唔中意轉彎抹角㗎啦。你想講咩啊？啱啱 pass 俾你哋嗰個 case 咧，有冇咩進展啊？有冇揾到啲咩可疑人物㗎嘛 ？send 咗俾我哋接手，你知規矩㗎啦，所有嘢要保密。我知。但係或者咧，你哋可以 check 下關樹人嘅，佢個底好花，好有可疑嘅。我哋睇過歐耀俊之前備案嘅 file， 我哋警方都懷疑關樹人佢間財務公司同洗黑錢有關，已經留意緊佢。原本打算今日請佢翻嚟協助調查，點知都聯絡唔到佢。再翻查出入境記錄，點知原來佢今朝早已經翻咗內地。如果有啲咩嘅話咧，通知我一聲啊，得個知字啊嘛。嗱，我要講同埋做嘅只可以咁多。OK。出 Sir， 潘 Sir， 喂，我想同阿高麗心傾兩句。心，我講過好多次，叫你唔好再鬥呢單 case 啊！刑事案梗係交俾 CID 去查㗎啦，我哋交通部係唔應該踩過界㗎。我都係想幫手快啲破到案啫。你再係咁落去咧，對單 case 對你自己都有影響啊！你要相信其他部門嘅同事辦案能力㗎。OK？Yes Sir。做咩甩身唔出啊？嚇！要你請我呢個男人走去探推保，悶親你咧？唔係，我諗起阿關樹人啊，咩 mood 都冇晒啫。
唔使急嘅，俾啲時間等佢慢慢死啦。我真係怕我冇咁好耐性，我次次見到佢個樣咧，佢好似擺明我哋冇佢符咁。呢個超人嚟噶嘛，連個樣都衰過人。嚇，眉似八刀，眼似日月，鼻似圓田，口似牛一，冇一忽得衰相。咩八刀咩日月啊？八刀即係分字，日月加埋咪個名字咯。哦，咁圓田加埋個畜字，牛一就係個生字，你話佢分明畜生啊嘛？唔係咧，畜生做埋咁多嘢，天仲唔收佢啊？關樹人？嚇！一講畜生就報鬥啦。佢唔係話喺大陸嘅咩？點解喺度嘅？翻親嚟唔講好嘢，實係翻嚟做衰嘢。生嘅躝入去，入去睇下。唔好啊，危險啊！等我入去。過嚟心，小心啲喎。撞到佢過嚟心，及到佢抽咧，係啦，入去幫拖。喺邊度啊？俾啲聲聽下嚟。幫你手，幫你，快啲過地翻兩個抽下水先。過嚟生，過嚟生！你點解跟蹤死者？當時我揸住架車住何球去醫院度探佢仔何家寶，路上咧我就見到關樹人，因為我記得佢同啲伙計講過話會返大陸做嘢，所以我喺嗰度見到佢，覺得佢形跡又可疑，於是乎就揸車跟住佢，一路去到永順廢車場，即係案發地點。我哋都有 check 過，冇佢入境記錄。當時你係同何家一齊？係啊，因為安全理由，我將架車停咗喺個車場門口。但係當我再入去嘅時候，發覺關樹人就唔見咗，所以我哋分頭揾。何生，嗱，你話你去到廢車場就淨係見到架車，見唔到關樹人，係咪啊？係啊。咁跟住咧？跟住我咪同高麗心分頭去揾佢咯。我冇幾耐，我聽到高麗心嗌：咪走啊！跟住啲聲，我走去睇下咯喎，一見到高麗心咧同關樹人喺度隻抽緊，高麗心咧係泰拳高手嚟嘅，哇！佢追住關樹人嚟打，咁我就好想過去幫手，順便就踢翻兩個抽下水啦。原來關樹人就帶住一篋 cocaine， 見我發現咧就攞槍出嚟想殺我。大概有幾多 cocaine？ 實際數量我真係唔知啊，但我就見到成篋都係。我哋喺糾纏之間，關樹人嘅手槍係走火開咗一槍，射中咗佢自己嘅大髀。咁之後咧？關樹人中咗槍之後就發晒矛咁攻擊我。然之後喺混亂之間，我就俾佢打暈咗。我過唔到，因為有個好大嘅鐵絲網攔住我，咁我咪揾路過去啦。周圍揾下，突然間聽到砰砰砰砰砰5下槍聲。你肯定係5下槍聲？係5下槍聲。我聽到槍聲，知道梗係出咗事啦。咁我發晒矛周去揾啦，終於俾我揾到佢哋。
我見到佢哋當時咧就係兩個人都瞓咗喺地下，高麗參就係揸住支槍，關樹人就成身血咁樣。呢個就係你所見到嘅過程，你仲冇嘢要補充啊？冇啦，講晒㗎啦。你話關樹人攞住成篋曲傾，照你咁講，佢當時係準備同人進行毒品交易，但係無意中就俾你發現咗。起初咧，我真係見到成篋都係 cocaine 嘅，但係當我醒翻嘅時候，只係剩翻幾包，所以其餘嘅有可能就係殺死關樹人嘅兇手攞走咗。個傷點啊？碎料啦，不過關樹人終於都死咗。畜生做埋咁多衰嘢，仇家多過乜？阿 A 唔就有個 B、C、D 都排住隊嚟收佢當，招硬佢嘅。佢招唔緊要啊，咁佢做咁多衰嘢，梗係受到法律嘅制裁啦。有乜理由咁嘣嘣嘣幾槍，唔知邊個殺咗佢喎？哇，係啊！頭先落口供嗰陣咧，我照實講晒，最衰我見唔到邊個係兇手。喂，文女，咩事？吓？哦，我即刻嚟。咩事？係咪何家寶有事係嘛？大件事，文女話何家寶醒咗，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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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Go！ 何家寶！何家寶！我知你會醒翻㗎。老豆，喂，呢次我冇肥嚟㗎，係架車自己冇逼咋。小安無躁，哇！我哋知道炒車單嘢唔關你事嘅。架車咧俾人做過手腳啊！嚇？喂，咁捉到嗰條友未啊？醫生啱啱幫你檢查過啊，話你醒翻要休息多啲，唔好諗咁多嘢啊。冇錯啦，你而家攤喺度，乜都唔好諗，乜都唔好做，攤到你好翻先講。咁政府細用都得個肚筋。食得肚餓真係冇事啦，我買嘢俾你食好冇？喂，唔使，我去買，你哋陪佢嚟。使唔使整到個油菜？炸主意啊！整到個炸魚皮。食得嘅佢。喂，我食啊嘛炸魚皮。你都唔食得啊？今日乜都食得。喂媽。點啊？何家寶好翻咧，我要煲啲靚湯俾佢飲。心女啊，你都飲啲啦。我冇事，留翻俾佢飲咯。心女，你貿然跟蹤關樹人，咁樣做實在太魯莽啦。個兇手塞支槍落你嘅手度，擺明就係要嫁禍俾你。心女，你當時真係一啲知覺都冇咩？咁支槍走火，然之後我俾阿關樹人打暈咗，咁跟住發生咩事我真係唔知啊。當時冇其他人咩？喂，夠啦夠啦，你兩個係職業病發作啦。個女嚟㗎，審犯咁樣審。阿心女呢一次咧，真係好好彩啊！真係要還神啊！總算還得神落㗎，咁始終關樹人最終咧都係罪有應得嘅。媽媽，你為咗關樹人死於非命唔開心啊？奶奶啊，雖然佢係你以前嘅學生，不過喺咁多年嚟，佢做盡壞事都死不足惜啦。我教學咁多年，見到啲學生成才，當然係開心啦。就算係平凡一啲，只要佢努力，我一樣咁開心。但係關樹人佢，唉，誤入歧途，執迷不悟，點樣勸佢都拉佢唔翻轉頭，真係白費心機。其實你俾咗好多機會佢啦，係佢唔識得珍惜啫嘛。唉，有啲人啊，教極都唔聽都冇辦法㗎。唉，雖然救唔到關樹人，但係始終咧都係覺得好可惜㗎。不過家寶咧，佢真心改過，重新做人。咁我做校長嘅，喺學生身上努力過，真係冇白費嘅。咁何家寶都算得係你嘅模範學生喎。哇！你而家擦校長鞋啊，抑或想讚自己眼光獨到，慧眼識英雄啊？都係一句啫，媽媽。馬太，各方好友請注意啊！大家今日想食幾號就幾號，全部入我數，我請客。隨便叫，成哥。今日終於見你笑翻，仲笑到有牙冇眼添喎，梗係啦！Turbo醒翻你仲唔安樂晒咩？喂，係啦，陣間我去還神咧，大家唔好咁快走住，回頭請大家食紅皮赤裝，今日嘅燒豬好靚。謝成哥，一陣我哋落間就過去探多寶。多謝，有心喎。呢個人渣死咗啊，應該擺翻10圍8圍賀下佢就啱啊。話時話啦，係咪你殺㗎？如果我有槍唔使坐監，我實射佢。哇！你使唔使咁激啊？
，Yes 哥，不如一陣我陪你去還神，順便求下天后娘娘幫我保佑維維啊！我等阿軒個病好翻咧，我就過菲律賓揾佢嘅。哦，都好啊！喂，見到維維記得話俾佢聽，我哋大家好掛住佢，希望快啲翻嚟見到佢。嗯，有心啊，有心。咁行咯。哇！估唔到我瞓咗冇耐，發生咗咁多嘢。關樹人啊，想殺阿俊哥，就反而俾人懟冧咗。我唔使做阿俊哥替死鬼啊，都算執翻身彩㗎啦。都係嫲嫲成日講嗰句啦，善惡到頭終須報。喂，咁揾到個兇手未啊？一啲頭緒都冇。嗰個關樹人咧，表面上就係正當商人，實質上咧仲財務公司嚟做掩飾，同南美洲啊、菲律賓嘅毒販勾結，販賣毒品兼洗黑錢，出邊都唔知惹落幾多仇家啦，大班人想佢死。咁有冇話有啲咩人啊嫌疑最大㗎嘛？哇！你而家撈埋神探嗰飯啊？你係病人嚟㗎，冇嘥咁多腦汁諗埋啲無謂嘢啦。哇！我唔諗點得啊！個兇手連開4槍咁狼喎，啲子彈亂咁飛，射中我女人，咁我點啊？做咩啊？你買保險寫咗我名咩？做咩咒我死啊？喂，人啊，好化學㗎咋，唔係啦，喂，以後咧我都係夜射小時啊，我對孖葉啊塔住你，唔好等你再咁搏命，再咁亂嚟啊！喂，我唔搏命，咪你養我啊？咁我養你就梗㗎啦。喂，我咧瞓緊嗰陣咧，好似聽到有個人喺我側邊喊晒咁講話：何家寶啊，唔好瞓啦，起身啦，最多我以後唔吉你，溫柔啲，聽晒你話。係咩？有咁嘅事咩？喂，仲有啊！佢織埋好多呢啲咁嘅鞋帶花俾我喎，嚇堅定流啊！其實咧，啲鞋帶其實咧，啲鞋帶花就係阿心咧好誠心幫你織嘅，咁所以咪掹翻你翻嚟咯。你係男人嚟㗎，講個嘢要算數㗎。哇！我啊梗係男人啦，你當我噏得就噏啊？你唔信我咩？我信唔信你唔緊要啊，最緊要阿心信就得啦。你信唔信我啊？哎呀，幸福滿瀉啦，好避好避啊！高麗心小姐，關樹人單命案有好多疑點，都同你有關，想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發現報告已經出咗，死者身上嗰5槍5粒子彈頭，全部都由你揸住嗰支槍度發出，支槍上面就只有2個人嘅指紋。我同關樹人，你手上有火舌，證明你開過槍。咁當時佢攞槍襲擊我，我伸手去阻止。咁槍上面有我指紋，同埋我手上面有火舌都好正常。嗱，如果兇手另有其人，咁點解槍上邊冇佢指紋？唔通有人做過手腳？咁可能佢有戴手套咧？我唔排除呢個可能，但現場環境除咗何球之外，又唔似有第三者。根據佢嘅口供，佢又冇話見到其他人。卓 Sir，你懷疑我？我哋查過，原來你同關樹人有過多恩怨。佢曾經投訴過你3番4次騷擾佢，而你更加懷疑你男朋友所遇到嘅車禍係關樹人所為。咁你會唔會想借呢個機會公報私仇？絕對冇咁可能。我講過啦，我係因為覺得佢形跡可疑，我先至跟蹤佢嘅。除咗腳舉1槍，佢身上就連中4槍，槍槍致命。你會唔會因為你開咗第1槍，你控制唔到自己情緒，於是使用過分武力，連開4槍殺人？之後白雲島再報告，話第2個人將支槍塞落你隻手度，全心教育。我唔知點解你有咁嘅假設，但我真係冇做過。呢一啲都係我一部分嘅推測嚟嘅啫，我暫時仲未揾到足夠證據。要將事發嘅經過由頭到尾再講一次。心女啊，飲杯深茶。唔該，三生。不斷重複咁問，咪當你嘅嫌疑最大？哼，正式好人當賊辦。心女同關樹人有咁多衝突，又有咁多恩怨，難怪警方會懷疑你有殺人嘅動機。警方查案係有佢方法，如果咁樣表面對心女係最不利。心女啊，唔好亂，爹哋媽咪一定會幫你嘅。嫲嫲都幫你，我個學生選大狀，幾棘手嘅案件都難唔到佢嘅。一有事我會即刻揾佢嘅。佢哋而家初步推測啫嘛，都冇實質證據，咁講咩起訴啫？肥哥哥，唔該，生姐。喂 ，Uncle。咁多位大家好。張保知道察院咧，要俾咗好多次口供，好擔心你都特登叫我上嚟八下呢單案究竟係點咧？而家 Uncle， 其實呢個時間咧有啲敏感，你唔應該上嚟揾我㗎。點解啊？事備言而，大家都係少見面都好。等呢單 case clear 咗之後先再算。
警方查案任何細節都唔可以大意嘅。喂，我上嚟想睇下有咩做可以幫到高麗參啫。你哋而家咁講，一直叫我咩都唔好做，翻嚟你揾張被冚住頭大覺瞓，等運到咯喎。 No comment， 三姐送客。哦，唔好意思喎。唔好咁猛啦，好，我唔阻你啊，拜拜。做咩唔喺房唞下走出嚟打電話啊？你唔應該走去揾阿心㗎，佢都叫我暫時唔好打俾佢，叫我唔好擔心，話件事好快就會水落石出，警方好快就會查出真相，揾到真兇。但係我知道啊，佢真係好煩㗎。呢個關樹人正 K 人嚟，死咗都要累人累物。我應該急 call 袁龍王打謝佢，等佢永不超生。唔係為咗我去查關樹人，佢根本就唔會出事。老豆，而家只有你先可以救到佢。咩意思啊？你係唯一嘅目擊證人，你講嘅嘢係最有力嘅。除咗你，冇人救到佢嘅。喂，點解你突然間變翻做 K 人嘅？喂，你知唔知俾教官嘅犯法，我賴硬嘢㗎？你為咗佢就好愛死啊！坦白講，我唔係唔想幫佢，你都知我平時講嘢都有口窒窒，到時喺法庭上面係咁趌，係咁趌，係咁趌到乜嘢你講唔出咪仲衰？除咗咁，我真係諗唔到其他辦法。我唔想睇住佢無辜辜咁入去坐啊！我一定會揞住良心做人嘅，幫唔到佢又唔好意思。喂，你真係覺得同埋佢一齊就一定美滿幸福咩？我唔知啊，我淨係知道同佢一齊，我哋好夾，我哋好開心啊！幫就算。就算佢入去坐10年8年，我都會等佢嘅。哦，你哋真係好夾啊！監躉夫妻啊嘛。你出院休息咗幾日，個身子好啲未啊？好多咯，有心啊！喂，係咧，點解係你拎湯嚟嘅，唔係阿高麗參嘅？乜你唔想見我咩？點會啊？校長啊，唔係幾舒服，心裏要陪佢嘛。咩校長咩事啊？唉，鬼咩？佢擔心心裏嗰件事，又驚佢俾人告，一陣間咧又驚佢咧打官司輸咗又坐監，佢日又驚夜又驚，想冇事都幾難啊！喂，咁三婆你叫校長保重身體喎。如果你有心嘅，唔好淨係的把口啦。你究竟動起床板諗清楚未㗎？阿心女咧而家隨時俾警察啊告㗎，睇你仲奶奶閒嘅。高麗參過唔過到呢關咧，睇你啦。唔好睇我啦，唔該，好大壓力啊！我一個女人仔啊，都睇得出阿心女俾人冤枉㗎啦。其實個關樹人就俾人殺死咗，夾硬教話俾心女。喂，老豆，只要你話喺案發現場見到第三者嘅，咁警方對阿心嘅嫌疑咪會減低咯。我只係一個男人仔嚟啫，我喺差館乜都講晒，見咁多講咁多都冇加冇減，咁都唔啱啊！哦，咁即係你死都唔肯講，喺嗰度見到有第二個人啦。No comment， 無可奉告。如果心女要坐監，你好安樂咩 ？No comment， 無可奉告啊！我一句問晒，你究竟幫定唔幫？我都話 No comment， 無可奉告咯。你咁冇血性嘅，好啲湯唔俾你飲，你翻走費鬼事益你啊！哼！有山有水咁多顏色，睇嚟你心情好似好翻好多喎。我咁講好似好黑心，但係關樹人死咗，我真係成個人都輕鬆晒。咁佢做咗咁多衰嘢，抵死㗎？但係佢死啊，都連累你俾人查咧。雖然現場環境同部分嘅證供係對我不利，但我都冇做過，佢哋好快會查出真相㗎啦。咁而家停職啊，咪當放假咯。Daisy，唔該。喂，做咩啊？我想同你講咧，叫你唔使擔心我。唔擔心就假嘅。喂，如果真係判錯咗，好大鑊噶喎。咁你同我點啊？我對我啲伙計好有信心喎，亦都上天有眼。好似關樹人做咗咁多衰嘢，
就算我哋揾唔到證據釘死佢，最終會俾天收。最緊要我問心無愧，其他嘢唔使驚㗎。喂，嗯？你話咧，如果老豆喺兇案現場見到第二個人，對你會唔會有利啲啊？你唔係諗住叫佢老豆改口供嚟幫我嘛？你咪制啊！我梗係唔會啦，犯法噶喎。你放心啊，我唔會亂嚟嘅。關樹人又洗黑錢又販毒，根本係罪有應得嘅。呢啲咁嘅人爭惡毒到連死都害人啊！總之咩揼咧就水洗都唔清啦，個個都知佢無辜㗎，啲警察冇理由唔知嘅。知又點啊？你冇睇過誓不低頭咩？嗰個謝文武啊，咪俾阿岑波屈咗佢入獄，踎咗10年咯。係啊，嗰單係世紀大冤案嚟㗎。電視劇係做戲咁做啫，現實啲警察啊，樣樣都講證據嘅，又要顧嗰啲警察形象，唔可以亂嚟嘅。不過話時話喎，嗱，成日都聽到話咩疑點利益歸於被告啊嘛，不如你落多次口供，你話突然間記得咧現場有你一個人喺度，係咯，兇手就係喺現場啊嘛。咁你都係講真話啫。 No comment， 無可奉告啊！喂，踢士哥，你咁樣害死係咩揼㗎？你害埋個仔㗎咋？喂，話晒啊，佢都係你個未來新抱啊嘛。踢士哥，你咪咁硬頸啦！香港最寶貴就係有言論自由，所以你哋可以不負責任隨便亂咁噏。但係請你哋尊重我嘅人權，唔好侵犯我個思想空間，擾亂我嘅思維，清楚未啊？死牛一面嘅。喂，查晒佬。閪爺。我老豆。誒，咩事咁高興啊？嚇，有人過身啊？唔係，推寶話你好耐冇打邊爐，咁咪打邊爐咯。哦。係今日啊，放你一日假，暫時解除禁藥令嗱，有你最中意食嘅美國肥牛、黑草薑醬拔蚌嗱，仲有啊2個湯底啊，麻辣加清湯任你選擇啊。仲爭雞髀喎。邊有人打邊爐食雞髀㗎？但係雞髀打人牙較軟啊嘛。頭先咧茶餐廳咧先俾班友乾到耳膜都穿咁滯嚇，而家翻嚟輪到你哋啊嚇！我哋唔係話想逼你，只不過係想諗下仲有冇其他方法幫到高麗參啫。No comment， 無可奉告。老豆，我知錯就要認，好似我之前醉駕撞死人，我坐監，因為我犯咗法，我要受到懲罰。但係上次我俾人冤枉，話我危險駕駛，搞到你昏迷入咗醫院。嗰陣我俾人屈，喂，我真係煩到癲啊！所以我依家我好明白高麗參依家嘅感受係有幾煩。上次我俾人屈嗰單嘢，如果唔係佢幫我為我做咁多嘢，我依家分分鐘仲喺入面踎緊啊！我係佢男朋友嚟嘅，喂，見佢有事，如果我唔做啲嘢，我唔幫佢，仲有邊個撐佢啊？契爺，雖然你冇親眼見到有第三者，但係你知道係有㗎嘛？我哋唔係話逼你講大話，你都唔想冤枉好人㗎。我係個粗人，但我相信我係一個有情有義嘅人。嗱，Turbo瞓喺醫院，連我都無能為力嗰陣，佢輸咗好多血救咗 Turbo， 我呢世我都好感激佢，我願意每一年都送一個好大個嘅黑朱古力蛋糕送俾佢做生日禮物，直到佢死為止。但係我唔可以揞住良心講大話嘅，文女。如果佢唔係兇手，有乜嘢好驚啫？法律就攞嚟懲罰啲犯法嘅人。如果佢冇犯法，法律對佢嚟講就廢嘅。即係我係唔知道你哋係唔相信佢定係唔相信法律。我冇唯有你哋自辯啦，唔阻你哋。喂，请问你欧耀进先生在家吗？我是。我姓姜，我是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的职员，我们已经找到你的太太曹美惠了。
老婆，老婆，老公，我掛住你同謙謙啊！我以為以後都見你唔到啊！冇事㗎啦，唔使驚。歐先生，因為你太太從樓梯上滾下來，腦部受到了震盪昏迷，昨天才醒過來的。醫生給她做了檢查，她現在的情況已經穩定了，可以回香港接受治療。哦，謝謝。不用客氣，我先去辦手續了，你們慢慢聊啊。麻煩你啊。公啊，對唔住啊，係我冇聽你講先至會搞成咁。唔好講呢啲嘢啦。究竟發生咩事啊？嗰日我咪諗住喺關樹人間房攞翻啲犯罪證據嘅，點知俾佢發現咗，跟住佢想殺我，我好驚，我係咁走係咁走，跟住我唔知啊，跟住就碌咗落樓梯啊！嗱，唔使驚，唔使驚，唔使驚嚇，冇事㗎。老公，我要報警，翻香港一定要報警拉嗰個衰人啊！唔使啦，佢死咗啦，俾啲仇家開槍打死㗎。點會咁㗎？呢啲人渣做咗咁多衰嘢，報應嚟㗎。但係佢死咗，死黑錢件事，我咪要孭晒上身。你放心啦，而家香港啲警察咧查緊個關樹人嗰啲犯罪證據啊！你翻到香港咧，你照直同啲警察講，係關樹人利用你嘅，唔會有事㗎嚇。坐，表姐坐。喂，謙謙，翻到屋企啦，入房換衫嚇。唔制，我驚到咗媽咪啊！謙謙乖，媽咪應承你，以後唔會粒聲唔出走咗去，好冇？嗱，應承咗㗎啦，我做住咩先？得未啊？嗱，拗咗手指尾啦，咁入房換衫。嚟，快啲！你翻到嚟咧，好好唞下，有啲咩粗重功夫，等俾妹夫做咪得咯。等我做得㗎啦，我拎啲行李入房先嚇。唔該，老公。仔。喂，你咪落咗口供嘅，啲親人點講？警方話相信我係俾關樹人利用，佢話遲啲有啲咩事再揾我翻去協助調查喎。咁你今晚咧可以瞓翻覺好嘅咧。拍着軚盤在聽猛風的起勁，一轉開眼睛，我突然驚醒，此際氣氛變靜。看着引擎頓了，怨聲中感應，原來極任性。望見爸爸的身影得以反省，從來為我艱辛亦撐起。最壞時候都不棄也不離，前路既苦澀仍是美。正當眼內全個世界丟低，我在原